喎，你最多拎500幾嚿嘅呢個。我最多上過500幾。咁你做唔俾問問你？呢個可能佢600號邊度先開到？我翻去打下先啫，真係打先啫。繼續。我翻打下先真係。喂，你知道叫唔叫咩？有啊，死過啦我。你攞嚟啦，我買咗佢啦，話你攞又着咗，我又想試，等我試多幾兩，你試先啦。其實我唔要㗎，你攞，因為我唔會着前掌太慢嘅，我費事小腿。佢都有好嘅，佢有好處嘅。但我小腿我費事咁大。你驚壓力？passion，我係頭都要跳㗎。我唔同喺出面食嘅。我仲未督到，佢就咁個身體要。佢要跳，因為唔係好開啊嘛。呢個咧打波嚟嘅話，因為一條又其實好多冇咁嘅機會。一百個。去嗰度啦，好打你打啊！一排直接去嗰度啦。但拋波又好啊，去到。咁又要好咗都。唔係啊！你今日轉穩穩陣陣轉嗰幾步，去嗰度啦。咩時間咧 ？OK 嘅。係啊，直接去嗰度㗎。中間有個問題，咁你就好緊張喎。但係我未穩定到嘅。如果穩定到，唔係近一好嘢，我乜嘢咧就係話俾你知，我啲溫泉。上邊嗰有溫泉。如果你唔中意站咧，冇乜所謂。唉，我就想轉翻去啦。今日收咗啦，冇太擔心，因為唔俾男朋友啊。入咗咯喎，1分鐘已經入波。巴拉圭入？係。喂，做咩事啊？入咗咯，我睇唔到。時間關係。我哋估你唔到喎。喂 ，Turkey 應該贏嗰波做乜事？一開波就入波啦。睇唔到。睇下先，睇下點入波先，就有熱傾㗎。咁大劑做咩事啊？巴拉圭全錯波啦，係啊。巴拉圭好渣啫喎，呢個都係嗰啲。冇傳錯波喎。哇！唔係啊，佢一開波先都喺禁區內啦，好遠啊，大佬。係啊，巴拉圭唔知道。巴拉圭，土耳其今年睇人。巴拉圭防守係好強㗎，佢話，但係都佢友誼賽係贏咗巴西啊，咁大劑，阿根廷啊，咁大劑。係啊，你唔好話巴拉圭，巴拉圭好渣啦，有啲好似好渣嗰啲人。We play 2-1. Yeah. Did you speak to Ben? Yeah. We put there till because we start late. We usually, if you guys want to play, we usually stop around 12:30, but we leave around 1 o'clock. Do you guys play? You guys book the court after us or what? Like, no, we didn't know that there was going to be another 30. Sorry, guys. You should come at 9 to 10, there's nobody here. 哇！巴拉圭咁喎，真係都靚嘅，我覺得。靚，有啊，對住條柱頂啊，都係好處嘅。你一開球我覺得要中柱啊！我哋加拿大仔琴日嗰球 band 一低，係嘅。喂，將條外柱劈得幾靚喎！即係呢個白控制出嚟，即係我哋哇，真係靚喎。嗰個又靚喎，嗰個靚，係靚到爆喎！即係佢係彎住個人牆，撞上條柱入喎，都跌唔到啊！因為你跌到嘅話，你就炒埋落樹。蘇咪話打得好啊！咁大佬喎，call 我哋嗰啲位，我哋勁都勁嘅喎。我唔知啊，8號仔係邊位call 人啊嘛，係打歐洲嘅，打歐洲球會㗎。係咩？係啊，佢係我哋嘅聯賽頂嚟㗎。8號仔。但係佢斷咗食好痛啊！莊芬基嚟，係啊，第一復身咯。係啊，所以人上場冇出㗎莊芬基。佢大，所以懷疑佢打唔打到嗰個。唔係Alphonso Davies，available but not paid，係Alphonso Davies。兩個 Davies 啊嘛。Alphonso Davies 係踢前鋒嘅。我哋呢啲係 catch 呢個。哦！我哋先唔講得嗰個另外嗰個 David 都係前鋒嚟，係啊，啱啱 Davies 係 Alphonso Davies 係 midfield 嚟㗎。係 midfield 嚟㗎。唔係啊，佢係
晒左邊㗎嘛。因為心係加拿大，佢係佢成條左路係佢㗎。因為左路用咗我哋電商都係佢個名啊，大佬。我比較拗頭啲，喂，究竟 Mac 打邊度啊？我左邊又見佢，右邊又見佢嘅。唔係喎，佢左邊兩邊全部打晒㗎喎。佢係自由，佢打一支箭前面㗎嘛，佢自由打晒㗎喎前面。佢打一支箭前面。好猜好猜。Look for shoulder。哎呀，掉啦！哇！驗料啊！咁靚嘅望得真係好靚喎！佢攞到嚟先。哇！仲要多康名，仲要He one and one。唔係要加時，又要分贏埋。先好似佢唔望眼啊！佢唔望眼，你想攬唔到嘅咯？頭交唔望。好嚟。跟住，好睇你正氣。北加州做個個都做，好狼死啊！係咯，唔係啊，好狼死北佢都炒埋滴咗佢先算。但今巴拉圭咯，但今年唔知個個都好似好狼喎。好，咩啊？好鬼，因為打嗰啲隊，係啊，打嗰啲動作。打嘅隊你就人哋佔人哋嗰啲人話及翻嗰啲啊，佢哋都唔知嘅。即係嚴格上嚟講，我成世都唔會見到你㗎啦，我鏟你啦。係啊，我成世都唔會見到你。同你嘅。但點解可以入到環？啱先？你識玩嘅時候，你識打本上。佢哋搬隊原來唔係職業球隊嚟嘅喎，真係。澳洲啊？嗰個 Qatar 啊？卡梗係啦，梗係啦，人哋呢度都可以啊。你知唔知係俾錢引誘嘅啫嘛。要俾錢㗎，係俾錢㗎。咁點解好難嘅女？你知唔知俾紅牌嗰個球證幾大鑊啊？而家死得啦，遲啲可以。哇！嗰啲俾人永不錄用啊！我都唔知咁鬼多紅牌嗰啲都，雖然我都係值得嘅，應該。唔係有一球冇辦法啦，傷到咁嚴重，梗係斷骨唔真係都唔知點斷。好危險喎！哇！見到嗰時咧，我真係嚇親到點樣？條飛。佢影嗰時，佢最望到自己咁樣望喎。連鎖㗎嘛。佢就望佢知，佢就你知唔知 PG 斷腳嗰陣時都係一樣啊？佢一模一樣斷嗰啲位。我都唔知佢點望。波裝全斷都係呢度啊嘛 ，Jackie 都係呢度，都係個雞佢就攞佢兩條斷晒啊！係啊，雞腳都係。跟住佢咁樣望，跟住我見到佢話：哇！你仲咁望嘅？你俾啲斷晒嚟玩嗰陣。PC 都係，PC 踩到後邊。我知，睇下啦。但係今日停咗啦。嗰啲人你打下足球啊？嗰啲專家唔應該用嘅。專家唔應該用。你係揾人。唔係前邊嚟㗎，佢後面叫佢㗎。應該唔係有包詞。第一，我覺得佢叫。第一個側邊嘅。俾佢做啊！第二咧，佢隻腳應該要釘食咗落去。哎呀！即係好似頭先我咬錯，你啱啱轉住你咬下，嗰啲釘死咗。如果你隻腳跣嘅話咧，就冇人哋就走，係啦，走咗就冇事。佢隻腳食咗落個地下度。哇！真係掂到都。喂，大佬，佢嗰腳美斯踩人嗰腳好似恐怖啲啊！真係咁㗎啦，以前啲 video 係咁樣揈下仲恐怖。
但你知我多少做人嚟㗎嘛佢？哇！真係，屌你！唔係呢個只係話，咪就話你只係講話美斯識打波，所以收腳咯。如果佢唔識打波，佢咪唔收腳咯。啲技術高啲，好高喎。唔係㗎，你知嗰日都踩唔腳啊！但係收咗喎，佢嗰度都係咩嘅？咪收到腳咯，收到啦。但係咧佢你技術高在就係呢度收到。唔高嘅話，特登嚟。唔高就真係死得啦。唔高嘅，好似我咁樣嘅，一行過已經踩落去就冇㗎啦。係佢冇，佢冇啊嘛，大佬點收啊收唔到喎。呢啲識得我講笑話啦，真係見到啲點喐啊？好多時翻出去啦。佢啫喎，點包住成隻點喐啊？小腿啫喎，鏟㗎嘛，都厚啲嘅睇嚟，我見到冇㗎嘛，大佬打波點啫？而家拍梯仲細過個啤牌啊，大佬。我覺得呢啲太恐怖，見呢啲踢法咧做啲咁樣斷法真係，咁你都難。但係今年好多黃喎。好多慢慢咧牌。但係因為佢係新例啊，如果你前面冇好似發水咁樣去追罰，係啊，花水嘅話就罰你。佢打法係啊，今年多咗好多難題啊，我成咁啦，所以好多難題啦，不過對我嚟講好唔陌生啦。係四分一場可以入去3個，係啦，跟住咧 shot violation 啦，要落入球啦。所以我懷疑今年咁樣，因為咁樣多黃波。但點解前邊嗰度就加呢度好熱嘅？佢要，因為佢話多咗啲例俾啲球員埋去游水，咁所以就整翻條例俾你。唔係同埋有咁樣蘇逼㗎嘛？係啦，同埋有冇得，哇！廣告收多幾多錢啊，大佬？你多咗2個逼嘅。多係。我就叫話點解無端端加拿大事業？點解會有場？最主要係佢話因為身體有個位啊，所以就要專登整翻一個位俾佢游水。順便買嗰個。順便買埋嗰個，因為話而家 VAR 唔俾埋喺側邊啊。以前 VAR 啲人空晒側邊聽個領隊。乜都追得快，乜都追得快。咪最好笑係阿攞晒，冇三幾啊！即係唔係佢自己高啊？地佬睇緊啊嘛，地佬有睇。喂，其實係咪每一個球員都要孭住個 sensor？ 個波嗰度啊！唔係個波有，球員都有啊！你見唔到咩？每個球員嗰場嗰個3K 檔即係佢有個 video 先喺佢咁樣做啲。哦，係啊，係啊。